大家好，我係 Gigi。而家7點半左右，其實我已經落去食完早餐啦，因為今日朝頭早8點鐘出發啊，所以要早起身啊。而家執埋啲行李，準備出發去第3日。去苗族嘅地方，梗係有好多苗族嘅建築物啦。你睇下，每個都係尖頂㗎。好啦，嚟到天子山去行阿凡達嘅山，睇下有啲乜嘢先。嗱，我哋後邊到啦，行200幾級樓梯去搭吊索車，搭吊車真係啲風景好靚啊！一座山有幾多座啊？1、2、3、4，會唔會10幾20座啊？呢個好似嗰啲粉皮咁樣。呢度有個飯團、炒菜，呢個係炒肉嚟嘅呢個。咦，呢個南瓜喎，有。今晚住8622，即係6樓。一入嚟門口，右手邊，哇，好似個宮廷式咁樣啊！左手邊係一個大浴缸，右手邊係一個坐廁同埋一個高壓企缸，同時間可以2個人沖涼啊！好開心啊！大家你望下，而家我喺鳳凰古城嘅江邊，係咪好似假嘅一樣啊？到咗翠翠街啦，就喺度啦。呢一集係包含咗第3至到第5日嘅行程。想睇返第1同第2日嘅行程，可以點右上角條連結。我都係唔適宜做臥底嘅啦，任務就失敗咗咯。想睇下有咩好嘅風景又搞笑嘅嘢，喺呢集開始之前，麻煩大家先點個讚，同埋訂閱我嘅頻道知識閒聊。而家出發去第3日。早晨啊！入嚟食早餐，呢個係西餐廳。你好，有2個即磨咖啡、酸奶機、果汁機、檸檬水、牛奶、豆奶、穀物。好，行前啲望下。哦，呢個粉圓區。好，轉翻過嚟右手邊。啲熱食有啲咩？哎呀，粟米，呢個番薯，哇，好肥嘅炒河粉，呢個炒飯，呢個，有豆腐喎，呢個係菜炒菜，呢個係，啲餃喎，少少餃子，好，下翻過嚟呢邊望下。呢個係包區啊，有曲奇餅啦，呢啲蛋糕仔啦，但呢啲都好多款喎佢。好，又轉過嚟呢邊望下，呢度有炸物，呢個咩？哇，腸仔，咁中意腸仔嘅，火腿，哇，好西式化喎，呢個豆啊，油腸。呢個係玉米雞蛋羹啊！呢個呢個都係粥，嗰個又係粥。呢啲就係菜譜。掟個彎再嚟望下，咦？蒸包喎，都好啊！呢個又係蒸包喎。哎呀，呢個豐富過琴日嗰個啦。唔錯。好，去後邊望下水果區。橙、番茄、蘋果、沙律啦呢啲，好係咁多啦。個餐廳大係幾大㗎？可以望下，係咪呀？好，我食嘢先。夜晚翻嚟梗係拍唔到俾大家睇啦。而家就拍翻酒店嘅酒店大堂。會要求佢第一個價錢平啲。第2個嘅話咧，一定要蒸嘅，咁樣嘅話咧，政府先係同你合作，政府先係介紹啲旅遊團過嚟。如果唔係嘅話咧，政府都好啦，幾分鐘就到咗啦。哇！呢間好似
又係苗族式嘅宮殿咁樣。高級嘅職員首先會高高興興咁樣接待我哋，呢啲當然係一般嘅程序啦。冇幾耐，見我哋啲團友亦都冇興趣嘅時候，佢哋個老闆就出咗嚟啦。不過好唔好彩就俾佢哋發現咗，唉，我都係唔適合做呢個臥底噶啦，無奈地又要關機。不過可以話俾大家聽，佢哋每一個購物點都係可以講價噶。我靜靜雞話俾大家知，佢啲珍珠嘅飾品可以100蚊起噶。大家嚟呢度嘅時候就知道點樣講價啦。好啦，嚟到天子山去行阿凡達嘅山，睇下有啲乜嘢先。嗱，我哋後邊呢個寶塔啊，係張家界嘅神塔啊！我哋而家入去啦，導遊買咗票啦，呢個係自費嘅。天子山我嚟啦！坐環保電動車大概坐15分鐘左右就到㗎啦。好啦，嚟到天子山，加油努力200幾級啊！以後左手邊有個好乾淨嘅洗手間。哇！要行200幾級樓梯啊！加油！到啦，到啦，到啦！好，而家去搭吊車。搭吊車真係啲風景好靚啊！一座座山。有幾多座啊？1、2、3、4，有10幾20座啊！吊車全長2公里左右，我當日坐咗大概10分鐘就到山頂啦。途中可以睇到好多鬼斧神工嘅楓林景觀啊！上到嚟山頂，哇！真係靚到啊！真係大自然嘅魔力啊！哇！呢個山頂個山峰真係靚啊！哇，係喎，真係今日好清啊，所以全部都睇到啊！好啦，又去第2個景點啦，俾你哋望下，360度。再次搭環保車，大概3分鐘，又去另一個山頭，嚟到賀龍公園，嚟到天子山，竟然有呢一樣嘢，麥當勞喎！哇！呢個超級打卡景點啊！而家去與北風仙女散花，呢個係張家界其中之一個自然嘅景點，同埋係王牌嘅景點。呢個係仙女散花，散完就散水。呢度有代拍照啊！8寸咧可以包埋個電子嘅相片，我都影咗6張啊，超靚啊！記得同佢哋講價。我影咗6張就150蚊，團友就300蚊，有14張。好啦，相就影完啦，街又行完啦，而家去集合，去返阿凡達嗰度，之後就食午餐。而家我哋再搭20分鐘車去楊家界，之後就去阿凡達袁家界行咯，一樣搭環保車。啊，到咗楊家界，不過我哋仲要轉多程車去袁家界。幾經辛苦，坐咗半個鐘頭車就嚟到袁家界，去阿凡達嗰邊度食個靚午餐。好啦，嚟到餐廳食午餐，開飯開飯。呢個好似嗰啲粉皮咁樣。呢個我攞到一個先河。
呢度有個飯團，有個炒菜，呢個係炒肉嚟嘅呢個。咦？呢個南瓜喎，有饅頭啦，蒸水蛋，呢個係炒好似炒蒸水豆咁樣。呢個係鴨啦。2日嘅午餐都唔錯喎。我最中意中間打邊爐呢3個。食完飯，而家行入去袁家界嘅迷雲台，啲風景話迷晒雲㗎喎，小心啲行。今日天朗氣清，真係好感恩啊！哇！呢度袁家界啲山係一條條，望落下低萬丈深淵啊！呢度係阿凡達取景嘅地方。有山那么多土壤，这样刮风刮来的也刮好多年才起来。而家準備去白龍天梯，去搭 lift。天梯，潘多拉太原，张家界很近。大家刚刚游览过的袁家界风景区，就是阿凡达哈利路亚山的原型山乾坤柱的所在地。我们正对面的那一大片拔地而起的石峰林，由48座相对独立的石峰聚集而成，凌空俯视。呢度係白龍天梯嘅觀景台。呢條就係白龍天梯，頭先我哋搭嗰條天梯落嚟啦，搭咗1分鐘車就嚟到金邊梯。金邊梯係呢個打橫嗰啲叫河，隔離就係嗰啲金邊梯嚟㗎。要吸多2啖呢個靈氣，6蚊美金㗎1樽。我行咗落嚟金邊梯啊，打個卡先。點解會叫金邊溪？就係佢流落嚟嘅形狀似條金邊咯，被譽為山水畫廊。金邊溪、袁家界、天子山又玩完啦，而家準備去食晚餐，坐翻大概30分鐘左右就去到今晚食晚餐嘅地方。今晚嗰餐係自費嘅，食娃娃魚。我哋今日去爾當家食娃娃魚，呢條娃娃魚4歲。呢樣有個湯咧，又係有個菇喎，食咗3日都係呢個菇。覺得條仔話呢個係娃娃魚，呢個娃娃魚啊，呢個娃娃魚炸雞柳啊，唔猛嗰啲，呢個炸雞柳，呢度冇芝麻，係蒸水蛋，可以不飯啊，白飯任裝。另外呢個係蘿蔔，哦蘿蔔湯啊，蘿蔔豬蘿啊，明。呢個係饅頭，呢個係蒜蓉炒豆角。開始未？啊，臘肉炒咩啊？蒜苗啊！仔苗，哦，臘肉炒蒜苗。苗我哋嗰啲。仲有一個辣椒炒肉，呢個係炒薯粉。 1 hour later. 咧呢個師傅咧喺對面嗰度揾個停車場，我哋咧就停一停，俾你哋嗱嗱聲影個相好唔好啊？呢度嘅話咧，本身我哋咧係哇，到咗72騎樓啦，好靚啊！而家落車去睇，見唔見到啊？好靚啊！遠望就係啦。呢個行程本來只係喺車上邊度影相打卡，多謝導遊姐姐安排我哋落車去睇72騎樓。到咗陽光酒店啦，5星級國際酒店，真係唔同啲啊！
哇！水晶燈都多過人啊，好大咧，係咪？翻上房 room tour。今晚住8622，即係6樓。一入嚟門口，右手邊，哇，好似個宮廷式咁樣啊！左手邊係一個大浴缸，右手邊係一個坐廁同埋一個掛企缸，同時間可以2個人沖涼啊！呢啲洗頭水有護髮素啊，噼里卡啦啊！咦，咁古董嘅，掹出嚟睇下先，睇下先。哇，嗰酒店真係唔同喎，吉嘅。睇下呢個先，啊有晒啦！哇，頭箍都有喎，見到。哦，搞笑，唔錯。好，轉翻出嚟望下，左手邊，哇！睇下，開個櫃嚟睇下先，有個迷你雪維巴。有冇嘢飲㗎？梗係冇啦，諗多咗啦。好，行返去房睇下先。左邊就放行李。哇！呢2張床超大張啊，4尺床嚟㗎，喺度打滾都仲得啊！間燈啦，左邊話真啲唔記得咗，有個電視機，終於見到大電視機啦，唔使就真電視機啊！好啦，行入嚟望下，有張大書台啦。哇，好似時光倒流70年咁樣啊！好，呢個，哇，原來有張大貴妃椅啊！哎呀，如果住得好啲，應該唔係住得好啲啊，係住得耐啲啊，住得長時間啲咁啊正啊！不過我哋聽日10點鐘先至去出發。好，望下呢度先。聽朝先影俾大家睇啦，黑蚊蚊我睇唔到噶啦。好，喺窗口拉翻入嚟俾大家睇下間房。出咗嚟酒店，行咗落嚟呢間叫做聯彩超級市場啊！只需1分鐘，一出咗酒店，左手邊就係啦。我哋酒店喺呢度啦，一出行過嚟呢度，就係超級市場。第3日就嚟到呢度啦，而家沖涼瞓覺，麻煩大家記得先點個讚，再去第4日。早晨，而家第4日朝頭早，陽光酒店對外嘅環境就係咁啊！好啦，早晨啊，落咗嚟餐廳食早餐。佢哋地下即係我哋嘅1樓啦，而家行入去睇下有啲咩食先。左手邊有蛋糕啊，一排蛋糕麵包。呢個多士爐啦，行過隔離睇下啲咩先。哦，豆腐花、白粥，呢個小米粥係一啲配菜啦。呢個咧就有煎蛋，哇！有奄列喎，正喎。喺粥嘅後邊就有個即磨咖啡機。再行翻過嚟呢邊睇下，白開水，呢個係穀物。好啦，再行翻去隔離望下先。呢啲咩嚟㗎？哦，啲罐頭啲菠蘿。呢個壽司唔係喎，呢個係喎壽司喎。沙律菜啦，有粟米、青瓜等等。再行過隔離有涼菜，啊呢啲咁啱，好似韓國人食嘅。天池呢啲海草，呢個蘿蔔卜啊。好，轉翻過去後邊望下，有啲咩熟食先？呢個例牌薯仔、煎餃子。土家米巴巴即係咩嚟㗎？唔識。呢個係油條、烚蛋，加上豆腐咁嘅。少年薯餅，哇，名都同佢改埋喎，咩薯餅啦？呢個秋冬咩嘢？睇個樣係。呢個煙肉腸仔，好，行過啲再望下。呢度呢個咩嚟㗎？菜苗啊！再望下呢個係
個腸仔炒青瓜，哇特別啦！蘿蔔燉排骨啊，呢一個係粟米棒，你放錯生翻咯。呢個粟米棒，呢個炒麵啊，呢一個炒麵之後梗係炒飯啦。隔離哦，係咁多，好啦，攞嘢食，我食嘢先啦。影翻個酒店，呢間陽光酒店啊嚇，國賓式嘅酒店，超5星級嘅，影翻俾大家睇。雖然有啲歷史，但係都 OK 嘅，乾乾淨淨咯。好啦，而家出發去吐司城，好似係坐咗15分鐘車左右，就嚟到呢個吐司城。吐司城通常係指中國西南少數民族嘅地區嘅城堡。簡單嚟講，吐司即係世襲嘅首領。張家界嘅吐司城係研究吐司制度嘅歷史同埋土家族嘅文化重要嘅景點。好期待啊！好期待呢個吐司城啊！唔知有啲咩睇呢？哇，都好多人啊！唔知點解吐司城入邊又唔俾拍片喎？吐司城嘅導遊話入邊有好多嘅面具係唔可以俾人拍片嘅喎，又唔可以俾人影相，我都覺得有啲奇怪咯。到咗今日食飯嘅地方，黑竹溝野生菌啊！呢個係乜菇物菇餐？呢個每人畢一碗俾我哋之後，就係落麵條嘅，麵條係任加，有啲枝竹、豆腐皮，有呢個雞，呢個係酸菜魚，青瓜，呢個又係日日都見嘅辣椒炒肉、米粉、白切雞，呢個一定係芝麻包啦。呢個係淮山木耳炒辣椒、菜爪菜。又食完一餐啦，而家坐大概3個鐘頭車左右，直接去鳳凰古城啦，入苗寨。嚟咗芙蓉鎮嘅服務站啦，行咗一半嘅路程啦，就嚟去到鳳凰古城。嚟到湘西大橋，去行矮寨大橋啊！睇下有啲咩睇先，好似話有玻璃橋嘅。哦，坐咗上環保車啦，好凍啊！哎喲，好啦，呢個就係矮寨大橋。然後我哋坐子彈電梯，35秒就會落到去地下。到咗個中間嘅玻璃橋，見唔見到啊？居高臨下。行完玻璃橋，亦都有手信鋪、豐儉由人，大家可以嚟望下嘅。中意就買咯，唔中意就收工，去第二度。好啦，到咗鳳凰古城客務中心嘅入口喎，要喺呢度行入去鳳凰古城嘅。行入去。因為我哋嘅旅遊巴士太大架，入唔到去，所以而家要轉城裏邊嘅環保車進入鳳凰古城。到咗今晚入住嘅酒店天下鳳凰大酒店，上去 room tour 先。一入到嚟酒店右手邊就係一個企缸啦。咦，仲有個浴缸嘅喎，原來，哈哈，幾得意喎，幾好喎，唔錯。有水壺一樣啦，有過濾水㗎，飲水又要過濾啊。廁所呢個塔啦，好毛巾，好行翻出去望下，
左手邊，哦，呢個就係衣櫃，呢個有啲咩？哇，今晚有肉蒲喎！哦，呢個團888蚊，咩都賺晒啦！再望下，好閂翻個櫃門先，行翻入嚟。哇，真好似古城咁樣啊！好，入嚟睇下，有2張床啦。哇，好古典味，好重啊，好似真係一個古城咁樣啊！睇下先，再望下插蘇掣，有啦，但係不過自己帶轉插啦。好，拉翻嚟後邊，望下電視機，一樣有2樽水，但係不過我揾下有冇雪櫃先嚇。呢邊冇，佢係冇雪櫃嘅。咁拉翻過嚟呢度望下，有張長台啦，食宵夜啦。呢邊望下，有張台，雙人梳化。拉翻去窗邊望下，有啲咩夜景先。不過都唔使睇啦，睇我啦，係咪 ？OK 啦。喺窗口拉翻過嚟望下，有啲咩？就係咁啦。而家就係俾你哋睇下間酒店，哇，好多古董啊！而家落咗嚟地下，我哋準備入宴會廳度食飯。每一餐都有3個打邊爐盤啊！呢個係蘿蔔炒肉，呢個炸多春魚，呢個係呢個咩豆腐啊？番茄豆腐，呢個係湯嚟嘅，應該雞湯。白飯任裝，炒茄子，呢個係肉丸加啲菜。哦，萵筍炒臘肉，番茄炒蛋。好的，您放在桌子上，等一下我轉過來。呢個西蘭花炒肉，椰菜花炒肉。呢個係咩？呢啲好似沙煲咁咯。什麼魚？小魚仔。小魚仔啊！啊，這個是小魚仔咯。土豆燒肉片。等一下。呢個係菜炒菜。呢個碼頭。青菜炒肉絲。呢個係紫菜蛋花湯。咩蛋花？時菜蛋花湯。放上齊了啊！哦，時令水果。食完飯之後，而家 book 咗台車出去行街，去行最旺嗰度嘅鳳凰古城。而家行緊入去鳳凰古城，好期待啊！對面係啲酒吧，一定要影俾你哋望下。係，而家嚟到江邊，冇嚟過可以睇下我拍俾你哋。睇咗等於去咗一樣，好靚。呢一條叫雪橋，好開心啊！大家你望下，而家我喺鳳凰古城嘅江邊，係咪好似假嘅一樣啊？鳳凰古城係湘西土家族苗族自治州，亦都係中國最美麗嘅古城之一。江嘅兩邊亦都好多嘅小食、特色嘅菜同埋手工藝品，亦都好多遊客穿上民族嘅服裝。大家唔好介意啊！我而家係冇用過雲台，所以會影出嚟可能會比較震啲啊！民族服我嚟咗呢一間度拍啊，係叫做招搖啊！用10分鐘時間，我就化好個妝啦。我着粗裝同民族衫啊，就係咁啦。第4天行程就圓滿結束，聽日我哋就返香港。朝頭早8點鐘，我哋就去翠翠街。早晨啊，而家8點鐘，嚟到最後一日第5日早餐。入到嚟餐廳就後邊有啲咩食啊？有
雜錦酸蘿蔔、花生，呢邊有雜菜啦。好，再望下，呢啲都係雜菜，呢地產。呢度係有煎蛋，咩嚟㗎？哦，霎麵霎粉嘅配菜，到時可以撈落去。煎蛋，行過嚟後邊望下有啲咩咧？呢個係排骨湯，哇！一早咁飲湯咁激烈嘅榨菜、白粥，呢個粟米饅頭喎，呢個小肉包、粟米，呢個係炒麵，呢個係炒飯。好，去前面望下。哇！呢個炸地瓜球喎，西蘭花炒雲耳，呢個早餐腸咧，烚蛋、炒菜。行過嚟呢度睇下，呢度有啲一早食蛋糕啦，有3款。呢個餅餅，呢啲係桃酥啊！看多士啦，多士爐，擺一塊落去先。看完多士之後，呢邊有果醬啦、檸檬水、橙汁、牛奶、豆漿、白砂糖，飲咖啡啦，同埋呢度有白開水。佢呢個有打奶機喎，有辣車喎。好，我有食嘢啦。好啦，走啦。影下酒店嘅外圍俾你哋望下啦。呢只係鳳凰，所以佢間酒店叫天下鳳凰。到咗翠翠街啦，就喺度啦。哇！呢個真係網紅打卡啊！睇下上邊幾多油紙遮，幾多嘅燈籠。我仲期待翠翠街係啲咩嚟嘅呢？係咪有啲好特色，亦都好特別苗族風情嘅手信呢？原來唔係咯，只不過係一條手信街，買下銀啊，買下黃金啊，買下薑糖啊，等等啦。唔影俾大家睇啦，手信啫嘛，通街都有啦。因為我哋要坐長途車落返去衡陽站。導遊姐姐買咗啲小食俾我哋食，驚我哋喺車上邊肚餓。多謝晒你啊，導遊姐姐。5日4夜嘅行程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大家中意啦。麻煩大家記得點讚、訂閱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多謝大家。